咁 room tour 先啦。呢間房係好舒服咯，好靚係感應嘅。咁呢我而家第二日喺林芝度，咁林芝咁呢間係一陣間我哋7點鐘出去食飯啦。咁我已經去咗桃花源啦，桃花源好靚啊，但係我用咗好少時間咯。我上咗車，因為我覺得我要影嘅影都影完啦，所以就咁講一講火車團啊。咁點解講火車團咧？呢個問題咧，好多人咧講高反喎。嗱，我唔肯定我講嘅嘢係咪幫到即係將要去拉薩嘅人。咁我覺得拉薩咧係如果你係好即係覺得呢個國家嘅宗教令你好着迷，或者好想了解下呢個宗教究竟嘅背後意義係咩啦，咁我覺得你係應該嚟嘅。但係高反嘅問題咧就唔可以忽視咯。咁我呢個景咧係望到雪山嘅，睇唔睇到？高反咁我哋有個經驗，因為我咧係俾加咗錢嘅，就去訂遠咗。咁我呢個團咧係4990。咁我自己因為一個人啦，咁我哋有啲事嘅，所以就變咗一個人。所以本身原來4個人亦都算一啲小插曲。咁跟住咧，咁我就係訂埋個遠臥啊，即係4個人一間房嘅。咁我喺西寧咧去深圳去西寧嗰個站嗰度咧，嗰個服務超好，係個廁所有少少污糟，但係全程咧個服務員係入嚟幾次幫你倒垃圾。又問你有冇唔舒服？我哋咧有個唔係我團嘅團友就同我一齊，佢就真係有高反，佢直情係低咗，直情瞓低咗咁樣，即係暈到咧係咁狂瞓咯。咁跟住佢過咗嚟，咁俾咗氧佢咧，佢都係好唔精神。跟住佢原來佢係食咗紅頂天嚟嘅，我唔肯定啊，即係呢個係據了解啊。咁但係佢又食嗰啲藥嚟，但係都係唔 OK 咯。咁但係佢仍然係好唔舒服咯。淨係成個係咁瞓啊嘛！但嗰陣時都係喺3700幾，未去到4000幾嘅個。咁跟住咧，因為我係有攞 Panadol， 係雅培嗰隻咧 Panadol 咯，係帶咗成6排去嘅。咁我話你試下啦，不如我覺得因為我有時有時有頭痛，我不如試下。我個零鐘就已經止到頭痛啦。咁佢即係初去係可能佢內地人嚟嘅，去台山人，佢即係個妹係應該係成病咁啊，翻嚟佢一齊去玩。咁我哋試下啦，初初唔係好 trust 我嘅，即係我唔 push，因為我覺得人哋嘅命係自己。咁跟住我不如我俾你攞咗出嚟俾佢試咯。咁佢原來咧，佢真係4個鐘食咗咧，又吸埋氧瞓覺咧，即係幾樣加埋㗎。咁佢就好翻晒。我哋臨落機嗰日，佢直情係佢哋都慢慢咯，冇急咯，即係佢都所有站都冇出去嘅，但係就好翻咯，即係已經係冇咗個高反，即係 skip 咗嗰個高反。咁其實我覺得呢個 Panadol 咧係有效，因為佢試咗傷風藥係唔得㗎傷風藥。咁跟住咧，咁可以講下我呢個感受啦。呢個就係一個高反咁。我自己咧就 touch wood， 真係唔好講咁樣，就係有少少翳瞓唔到咯。第一喺拉薩第一晚，但係你話我成個車程，你覺得值唔值搭火車咧？如果你中意山中意水嘅，我覺得你係搭火車。你係可以好多你可以瞓一路睇景一路瞓咯，即係當一個定一橛旅遊啊嘛，係好清晰，有人介紹俾你聽邊度有啲乜嘢，邊度有啲咩，係咪？我好中意睇山，即係我覺得每人自己中意嘅嘢唔同，我又完全唔覺得悶咯。你話佢咁日試咗個餐車，第一架餐車咧就深圳去西寧嗰架就麻麻地啦。第二架餐車啲嘢係好食嘅，你可以睇下條後面啲相，我用相嚟代表啦。但係呢段我要講咯，咁係參加關鍵嘅，我係俾咗4990。咁我自己因為我有啲嘢，我就再俾1600蚊，就係個單人嘅。咁啊，另外我再俾咗遠座，加咗千零蚊俾個遠臥啊。咁我覺得我而家未完啦，而家就係去咗林芝啦，第一日林芝。咁呢個我見到我好感動啊，算啦。即係佢係個導遊好到咧，呢個當地導遊咧，佢解釋晒全個西藏成個歷史俾你聽，個背景所有起源起承轉合齊晒嘅。
真係冇得輸啊！即係如果我哋佢好提住我哋要好尊重你你係咩教徒都好，你要好尊重人哋呢個拉薩嘅宗教信仰，因為人哋有啲花一生嘅時間咧，係三跪九叩嚟喺個大昭寺或者外面係咁轉喺個山度。佢哋係有啲係喺四川啊，喺其他成都嘅嚟㗎，係呢個佛教虔誠嘅徒，即係冇人佢哋一生就一定要即係覺得做一萬個響頭啊，或者係做幾多次轉，佢哋會記低佢嘅，佢哋要完成咗為止咯。即係覺得佢完成咗啦，我就功德圓滿啦。同埋我覺得佢最好嘅佢係善啊，一個字善字就夠啦。成個拉薩個宗旨就一個善字咯。同埋我知道好多冷知識咯，經過呢個導遊咧，佢叫多吉啦呢個導遊，即係我覺得我係冇嚟錯咯，我係好堅持我一定要嚟咯。我係十幾年前我已經話要嚟，20年前嚟到而家今時今日終於嚟到啦。咁我覺得想嚟拉薩嘅朋友，第一件事衡量翻自己身體啦，第二件事大足揾呢個醫生攞啲藥咯，第三件事放鬆個心情咯。嚟佢呢個團關鍵好咧，佢係由低海拔開始，所以高反嘅機會唔係冇，係少啲。嗱，我唔可以講冇啊，係少啲啊。所以有咩高反嘅嘢都其實我見佢有另外有啲團友係少量高反嘅，但係適當嘅休息咧係冇事嘅，同埋唔好喐咯，慢咯，乜都要慢，乜都要慢，行步路都要慢，同埋你想玩得好咧，一定要聽人哋導遊教嘅所有嘢咯。咁暫時就講到呢度啦。總之我又覺得好值咯，可以講好值咯。同埋好多未睇嘅景，我唔係真係淨係為布達拉宮，好多未睇嘅景，好多雪山嘅知識，好多鹽田嘅知識，我都喺度學到咯。係咁多，去食嘢。一半是沒開的。你就望緊哪一個？我數好靚嘅。佢結婚啦，佢表象啦，對啦。係啊，望緊哪一個？我們半個小時在裡面自行拍照，自己玩，自己看。對，轉一圈就好了。即係四川版嘅呢個。國家平弱，政治紊亂，帝國主義列強趁機染指西藏地方。劉曼青作為國民政府代表一等書記。
就唔係喎。算唔算係啊？收唔收貨？你一半嗰個字，你係算好㗎啦。係啊，收貨。